And then 咧，we need to check out the chicken。哎呀，我2日前嘅汁啊，仲食唔食得嘅？冇理佢住，我哋整咗啲雞先。你洗一洗啲雞啦，係咪？因為我之前試過洗有啲雞毛出嚟，所以安全起見啊，唔該。呢個就加啲鹽啦、豉油啦、生粉啦，我覺得煎咗好似好啲，同埋啲飯 OK。呢個係我啱啱嚟8月嚟嘅時候買，而家12月就嚟 exchange 完。點解都會再煮啊？就咁咯。係咪少得滯啦，師兄？可以落少少呢個香料啦，跟住鹽、醬精色落少少，太多。呢個咩反應嚟㗎？咦，唔係喎，其實啱啱好喎，冇錯，冇開到張新嘅啫。咁啊，由佢滾到收身就得啦。太稀嘅話都可以加啲生粉水。我嚴重懷疑我落太多生粉，唔緊要，入味就得啦，好食就得啦，食得就 OK 㗎啦。得唔得？靚唔靚先？同馬田哥俾幾多成似先 ？OK 嘅，大家都係雞翼，大家都係啡色，就係咁樣啦。都係唔好轉，要轉衰。